消神喎。啱啊，係啊，420啦，頭先啊，唔知係咪啱。thank you。喂，唔使客氣。咁之後就成個見得呢樣嘢，係咯，你唔搞到，你就可以大翻個啊。俾你搞到好簡單。我都唔知喎，你講啊。佢點解你唔知邊 part 係緊要喎？係啊，我成個三頭火台唔會去嘅。真係㗎？你應該唔去嘅咩？我射波我一定去。真係㗎，我諗住你去完之後睇下佢講成點。好，咁之後 cam 啦，之後就係上次咧就講咗一次方，之後二次方同埋零次方咧就完全一樣嘅。OK， 二次方同零次方啊，係啊，佢啱剪一剪俾你睇先，係咪呢份？啊，拜拜。下一份先有個 Boltzmann distribution， 係啊。好，就係啦。咁上次就講咗一次方啦，一次方係邊？一次方係啊。上次咧就係啦，講一次方，即係其實個一次方係點樣嚟咧？你最緊要喺呢一課入邊咧，最緊要分清一樣嘢就係呢樣嘢。講翻我哋講法先啦。呢一課最緊要你要分清你睇緊個圖係咩圖 ？OK， 你喺 compulsory 嗰度咧見過一本圖噶啦，嗰本叫做 concentration time 圖。OK， 你嗰課見到一個圖叫 concentration time 圖咧，斜率係。斜率係rate 嚟嘅 ，OK。concentration time 圖 ，concentration time 圖。咁之後呢課你學多樣新嘢係咩？就係 rate concentration 圖 ，rate concentration 圖。OK， 呢個要分清楚，一分清楚咧就冇事㗎啦，但係分錯咗就即刻炒㗎啦，分錯即刻炒。叫 rate concentration 圖 ，OK。之前你見過啦，你 compulsory 嗰陣時見過咧就係 concentration time 圖，你見過好多次啦，呢啲咁嘅上線啦，呢條滑梯線係咪？即係佢就越嚟越少啊，越嚟越多咁樣，即係呢啲曲線你見好多。咁而家多一款圖就係 rate concentration 圖嚟嘅。咁呢個 rate 通常都係講 initial rate，不過冇乜所謂嘅，係啊，呢個 rate concentration 圖啦。咁之後咧，呢個 rate concentration 圖嘅次方咧，就真正代表咗佢個我哋叫做 order， 係啦，我哋個 order。OK， 咁我繼續去咯。咁我哋而家知道 first order， 咁我哋就咁我哋知道 second order 點樣啦。我哋寫埋下面嗰啲窿窿先。What is the relationship? The rate of reaction is directly proportional. Directly proportional. Directly proportional. Proportional 係啊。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the reactant concentration 啦。咁呢個就點解？因為 V 等於翻 K concentration 嘅一次方啊嘛。咁咪即係。我哋睇得熟咧，我哋就會覺得 y 等於翻 mx 一次方啦。咁即係 y 對 mx 啊 ，y 對 mx 一條穿過零嘅直線嚟噶嘛。咁啊 ，directly proportional。好啦 ，explanation sentence 係呢一個咧，我哋等陣要寫好多次嘅。呢個係個 format 嚟嘅。OK， 呢個係個 format 嚟嘅，咁我等陣寫嘅。OK， 好，我哋要講啲咩咧？就係話咩？我哋發覺如果我呢一度係0.1、0.01 ，OK， 呢一度係0.2，呢度係0.02。我哋發覺，如果我濃一倍，佢就會快一倍。我哋想講呢樣嘢，濃一倍、快一倍，咁咪就係呢個關係咯，係咪 ？linear 關係，濃一倍佢就快一倍，咁我哋就叫做 first order 啦。OK， 濃一倍、快一倍，我哋叫 first order。我寫字點寫出嚟咧？我就話 the concentration， 我咁寫啦。the concentration of A is double 啦。調轉咗 ，sorry， 佢個寫法 ，sorry，the rate is double 先啊，係一樣。the rate。OK，the rate is double when the concentration of A is double。即係我係咁講呢樣嘢就係濃度升一倍，速度快一倍；濃度升一倍，速度快一倍。我成日用嘅即係後邊濃度快一倍，速度升一倍。我之前係知道越濃越快，咁但係我已經知道濃度快一倍，速度快一倍，所以就係 rate is double when concentration of A is double。我哋成日用嘅呢個句式，所以呢個係要背嘅。咁就 the order of reaction， 所以啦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呢個都係完全成個句式你要跟翻嘅，你要寫 the order of reaction
你可以寫簡寫 with respect to 係啊，你寫 RT 就大家都明㗎啦，即係大家改卷嘅話一定識睇，唔會扣你分嘅。The order of reaction WRT to A is first order。first order。OK， 然後咧後邊嗰句自己提自己啦。Where unit of K 咧係等於翻 S 負一次。我哋上次試過啦，我哋玩過啦。concentration 嘅單位係 mole dm cube per dm cube， 就係 mole per dm cube。速度嘅單位係 mole per dm cube per second， 所以 K 就要係 per second， 就係好啦。OK， 呢個 V 等於翻 KA 嘅一次方啦。呢一個要係 mole per dm cube， 呢個要嘅。呢個係要係 mole per dm cube 都冇辦法啦，一定要係 mole per dm cube。rate 係一定要係 mole per dm cube per second。OK， 呢個係要係 mole per dm cube， 呢個一定要係 mole per dm cube per second。呢個逼住要係 S 負一。OK 啊，搞掂。好，咁一次方嘅就全部搞掂晒啦。咁既然一次方嘅嘢係咁，二次方嘅嘢就完全照板煮碗嘅。咁點玩咧？就係咁樣嘅。OK。咁呢個係佢初始嗰啲啦。二次方就即係話咩咧 ？OK， 佢濃度升一倍。OK， 濃度我叫呢度咧，我係啦，我呢度寫好少。呢度咧，我而家開始唔用1倍2倍呢個，我寫幾多 x？ 呢0啊冇意思啦。但係呢一度咧，我會叫做 2x， 係咪？即係佢乘2咁樣 2x。呢度又係食 2x 喎，係咪？呢度 2x， 呢度 2x 啦。咁呢度咧，我都係叫做 2x， 係咪？呢度我叫 2x。咁你寫文字就係 2 times 咯，寫文字係叫 2 times 咯。咁呢一度咧，我叫呢個做 4x。咁呢度咧都係 4x。你發覺對得到嘅 ，OK，2x 對 2x，2x 對 2x，4x 對 4x 係對得到嘅 ，OK。咁之後呢度咧，我照寫啦，就係咩咧？咁如果係 second order 咩意思咧 ？second order 就係話咧，我如果個 concentration 係 2x 咧 ，second order 嘅意思就會話個 rate 會有2次 2x，OK， 2次 2x。呢個係咩意思啊？我 first order 咧，我個 first order 咧，我個 rate，sorry，first order 我個 concentration 係 2x。first order 嘅意思就即係話我呢度會有一次方關係咧，就話呢度我會有一個 2x。我等會解釋點解咁講。慣咗呢個模式先，就係我呢度 2x 我會有一個 2x。好，咁之後咧，所以咧，如果我個 concentration 呢度咧係 2x 啦。二次方嘅咩意思咧？我唔會講 4x， 點解咧？因為好容易混淆，就係我哋用2呢個例子啦。好死唔死，2乘2係等於翻2嘅二次方，所以我就唔中意咁樣講。所以我話呢度係 2x 咧，我會話呢一度咧就將會有 2x 再 2x， 有2次 2x。OK， 咩叫 second order？ 咩叫兩次方啊？有2次 2x。OK。有2次 2x， 咁有2次 x， 咁呢度就會變咗做 0.04 啦，合理啊？係咪？我乘即係呢個 rate 啊，我就要 2x 再 2x，OK，2x 再 2x，OK， 你有冇錄事啊？我唔知有冇咧，如果冇嘅話就睇下先。今日印幾版？定係你有個 friend 嚟，係咪啊？咁你抄翻佢啦。你本身有噶嘛？係嘛？哦，係咁冇大咁就係啊，咁你抄翻佢一次啲，咁你兩個睇住先。OK， 唔使人。OK， 咁之後呢個就係咁樣嘅意思。咁然後咧，咁所以再落一浸嘅話咧，就同樣操作方法㗎啦。呢度 2x， 咁呢度咧又會係 2x 嚟嘅。咁我咧就會有咩咧？2次 2x， 2次 2x。咁你2次 2x 之後會變咗做咩啊？乘2再乘2就變咗16啦，就變咗 0.16啦。好，咁之後咧，咁我唔中意睇2倍啊，我中意睇4倍喎。點睇啊？4倍一樣咁睇啫，你都會見到個 4x 喺邊度噶啦。所以咧，我唔用乘2。二次方嘅意思 ，second order 唔係代表你有唔係乘2咁嘅意思，係2次方嘅意思。所以呢度咧，我叫呢個做 4x， 係咪？咁我呢度咧就唔係8嚟嘅，
我呢個係4x 16嚟嘅。呢度咧我會有4x。等陣就知點解要咁樣寫。你咁樣寫之後就簡單好多。好咁啊，咁循例啦 plot 翻圖啦，你見到呢個樣，你都知道一個係速度濃度圖 rate concentration 圖 rate concentration 圖 OK rate concentration 圖啦，呢度咧就會係 concentration 同 time 圖啦。OK 咁 rate concentration 圖咧，你就會發覺係00啦，之後咧就係0.1、0.2、0.4、0.1就喺呢度啦，0.2就喺呢度啦，0.4就喺呢度。OK， 哎呀，唔緊要啦，歪咗少少。好，咁呢條線雖然畫得歪咗啦，呢條線就代表佢係二次方啦，應該慣啦，係咪啊？即係如果大家數學嗰度見到有條線係咁樣嘅，係咪？呢條線咪二次方線咯，係咪？學咗呢個 equation 啦。咁之後呢條線咧就會係咩咧？個 rate 就會係等於翻 K 乘 concentration 啦。咁都講咗咁多次，個次方係個 order 啦。咁所以呢度就係個意字嚟嘅。咁我略加翻佢啦。佢個次方就係 order。個次方係講咩次方啦？係講緊個 rate 速度濃度圖。速度濃度圖個關係就係個 order。OK， 你可以寫低佢樣嘢，速度rate concentration 圖，速度濃度圖嘅關係，速度濃度圖嘅關係就係個 order 啦。速度濃度圖係一次方關係就係 first order， 速度濃度圖係二次方圖啊嘛，就係 second order， 就係咁簡單。咁所以有呢條式啦，就有 v 等於翻 k a 嘅二次方。好，咁之後咧右邊呢度咧，咁啊冇好難睇嘅，呢個係題冇得睇嘅呢個。你發覺同嗰圖咧好鬼似嘅，係啊，但係呢條線咧係隱藏咗嘅。我唔寫條公式出嚟啦，因為嗰條係優化 A 嘅嘢嚟嘅，所以唔寫啦。咁但係你淨係會見到曲線嘅啫，唔會問嘢，唔會考嘅，你淨係知道係曲線得㗎啦。你淨係知道係曲線得㗎啦。搞掂做完，跟住 Can you write the equation to represent this relation 啊？咁啊寫啦 ，V 等於翻 K A 嘅意思啊，重複啦開始。好啦 ，calculate K 啦。咁點計 K 啊？咁我點知道 K 係幾多啊？你一條公式3個未知數，我知2個啦，我知道佢幾快，我知道幾濃啊嘛。調轉落，知快幾濃啊？3個未知數，我知道2個就計到㗎啦。咁我求其代一 set 啦，我代呢一 set 入去啦。咁所以咧就係速度係0.16，就會等於翻 K 啦，細 K 仔啦，乘翻0.4嘅二次方。哇，咁靚數字嘅 ，rate constant 等於1，唔係喎，0.1嚟。唔係喎，1喎，係喎。咁我所以咧個 rate constant 就等於翻1啦。咁之後你就會問啦，單位係咩？試下作個單位出嚟。我哋計到數字係1㗎啦，數字係1嚟嘅。問題咁個單位係幾多咧？好，我想問下 concentration 個單位係咩？係啦，mol dm-3。咁 concentration 二次嘅單位就係 mol 2次 dm-6次，係咪？好啦，咁呢邊我解決咗啦。咁速度之前講即係 rate of reaction 啦，講咗一定要係 mol dm-3 s-1 嚟嘅，呢個係一定嘅。速度一定要係 mol dm-3 s-1 一定㗎啦。咁我想問下 K 個單位係咩？係咪太多 mol 啊？有2個，係啦，啱晒。所以咧，你有2個 mol 嘛，我要殺死1個嘛。我點樣殺死1個 mol 啊？殺死1個咪就係除咗咯。我殺死佢啦。OK。哇，你個 dm-6咁多嘅，我哋要-3啫喎。我要殺死3個咧，我就要殺死3個啦，3次。你都冇 s-1，我要補翻俾佢。所以佢個單位就會係 mol-1 dm-3 s-1。嗱，呢度係用嚟殺死多餘嘅 mol per dm cube嘅，呢度係要補翻 s-1 俾佢。係啊，OK 好。
OK，咁啊，繼續係啊，咁呢啲都係玩代數啫。咁呢個一個單位就會係 mol-1 dm3 s-1，搞掂。What is the relationship 啦 ？The rate of reaction is second order， 係啦 ，second order 就係呢個次方數啦。order 係咩啊？就係 rate concentration 圖嘅關係，係啊，重複過幾次啦。order 係咩啊？就係 rate concentration 圖嘅關係，呢個係次方圖。搞掂，之後咧 full explanation sentence 一樣啦，呢個同頭先個完全一樣嘅。咁但係咧，咁之後就係話咩咧？之後咧就係話 the rate is 4 times when the concentration is double 啦，或者我寫 2 times 啊。即係我想寫翻 2 times，即係 double 麻煩寫，尤其中文10蚊同埋5蚊係1倍，但係其實佢係2x 嚟㗎嘛，係咪？係，所以我唔講中文㗎。主要就係話個 rate 係 4 times 啦，個 concentration 係2 times 嘅啫。咁就多 the order of reaction 又係啦 ，W R T with respect to A 咧 is second order 啦。咁個 unit of K 咧就要係 mol-1殺一個啦 ，dm3 啦殺埋佢啦，然後就 s-1搞掂。頭先講一次方，講二次方，零次方係點樣咧？好白痴嘅零次方，同埋個 rate 啊。OK，咁我就咁寫 concentration。零次方就係原來有啲嘢係唔會越濃越快嘅。OK，你發覺佢濃唔濃都係咁快。OK，濃唔濃都係咁快嘅。做完。打橫一條線就係 rate concentration 圖嘅關係就係 order 啊嘛。rate concentration 圖嘅關係就係 order， 所以 rate concentration 圖呢度嘅關係係零次方關係。點解係零次方關係啊？一條橫線咪就係零次方關係咯，係咪 constant 啊嘛？係啦，所以呢個就係 V 等於翻 K， 我照寫翻 A concentration 嘅零次方，咁就嘥氣啦，即係 rate 係 constant 咯，即係 rate 係唔受佢嗰個咩影響嘅。好，咁之後呢個有一特別啦 ，rate 如果係 constant，OK，係啊，如果係 rate 係 constant 嘅話咧，如果 rate 係 constant 嘅話咧，咁我哋喺呢個圖嘅話就會見到一條直線㗎啦，因為呢個圖嘅斜率係 rate 啫嘛，呢個圖嘅斜率係 rate， 而個 rate 係 constant， 即係佢個斜率係 constant。constant slope 代表直線，做完。OK，constant slope 代表直線 ，constant slope 代表直線。你發覺呢啲咪唔 constant slope 咯？呢度斜啲啊嘛，咪斜啲咪即係負啲啦 slope， 冇咁斜啊，咪近啲零咯。咁你呢個圖話俾你聽個 slope 係 constant， 所以你呢度佢講咗，你個 rate 係 constant， 所以你呢度個圖個 slope 要 constant 啊。slope is constant。唯一呢個係直線嘅啫，所以就唔好分錯咁解嘅啫。我搞掂之後，下邊嗰啲我重複啦，我重複極快講，你抄完就做完噶啦。好，can you write down the equation to represent this relationship 啦？就係 V 等於翻 K A 嘅零次方啦。咁你中意寫 V 對 K 得㗎啦，其實都。但係我中意寫翻零次方嘅，我中意見到 order 喺度嘅。calculate K， 咁啊 V 等於翻 K， 咁啊等於翻0.02。好啦，單位啦，咁同頭先個諗法一樣噶啦。OK， 你要殺。冇嘢要殺，冇嘢要殺咧就係 mol per dm cube 啦 ，S-1 係啦 ，mol per dm cube S-1。好 ，what is the relationship? What is the relationship? The rate of reaction is zeroth order，zeroth order， 即係唔關佢事啊。其實 zeroth order 個關係係零次方，即係咩意思？即係唔關佢事。即係佢呢度佢幾濃都好，都唔會影響個 rate 嘅，咪即係唔關佢事咯。所以我哋叫 zeroth order。好啦 ，explanation sentence 又係同一個 pattern， 你發覺 pattern 係冇所謂嘅，你發覺你唔使背3次嘅，一次得㗎啦，一樣㗎。好，即係 the rate remains constant when the concentration of A is double。OK，
哇！你濃度升都唔會快咗喎，即係同佢濃度冇關係，冇關係就叫零次方咁啊。Zero order。The unit of K 咧就係頭先嗰個啦 ，mole per dm cube per second，搞掂做完。之後 conclusion 啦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reactant concentration is the order of the reactant 啦 in the formula。呢個咧就係叫做呢個緊要啦，呢個超緊要啦。我哋重複咗好多次，我哋寫咗，我哋重複咗好似呢 part 唔使寫，我咁寫翻，即係我 remind 翻出嚟 ，K A 嘅零次方啦，我哋又寫咗 V 等於翻 K A 嘅一次方啦，我哋又寫咗 V K A 嘅二次方啦。咁你咪012咯，012我送個數字，我送個熱符號俾佢，我叫 V 等於翻 K concentration A 嘅 M 次方。呢個叫做 Self order、First order、Second order， 咁呢個咪就係個 order 咯，M 就係個 order， 所以咧我就會寫啦，咁就係 order of reaction 啦 ，in the formula 啦 ，rate 係等於翻 K 乘翻 concentration of something 嘅 M 次方。This equation 好緊要啊！呢條公式就係叫做 rate equation， 有啲人叫佢做 rate expression 嘅，冇乜所謂啦。呢個就大家公認都會明㗎啦。你中意講 rate equation 就得，你中意講 rate expression 都冇所謂嘅，兩個通嘅。咁但係呢一個樣啊，你認住個樣啊 ，OK，V 等於翻 K 細加 K， 細加 K concentration 係 M 次方。咁啊嚟了啦，後邊。咁呢個咧咁講晒啦。咁呢個做啲咩咧？題目點做咧？就係總之你一見到 order of reaction 呢個字，你一見到 rate of reaction 呢個字，一見到 order of reaction 呢個字，你二擇其一見到呢個字，咁啊補習講方法嘅啫，係咪？咁即係 rate of reaction。你見到呢啲字唔使諗。0秒 ，OK， 0秒 ，OK， 即刻寫 rate equation。0秒即刻寫 rate equation。咁點寫咧？即係同其一樣㗎。點解咧？你一見到 equilibrium 呢個字，你就即刻寫 equilibrium expression 㗎嘛，係咪？即係我當啦，我見到一條式，我求其作個咩好咧？作個我作個 N2 加 3H2 變咗做。N2 加 3H2 啦，變咗做 2NH3 咁，我作咗唔使作，我作係我咁寫啦。你一見到呢個條題目一關 equilibrium 時，你係唔需要諗噶，你0秒即刻執嗰一分就係咩咧？大階 KC 等於翻 NH3 嘅 concentration 嘅二次方除翻 N2 嘅 concentration 一次方啦，同埋 H2 嘅 concentration 三次方。咁當然啦，你中意寫翻 equilibrium 嘅，咁啊冇所謂。OK， 你一見到 equilibrium 嘅題目，你唔需要諗任何嘢都唔使諗噶啦。你條關唔關條題目事，你要唔要用到都冇所謂，寫咗出嚟先。然後咧 rate 係點樣咧？就係你一見到呢個之後咧，你就諗都唔好諗，即刻點寫咧？咁我寫一次啦 ，rate 就會等於翻，啲人咪中意用V 啊？我唔緊要咯，你知啊，係個未必係 V 嘅，你符號任用個 rate 就要係等於翻細階 K 仔。乘翻 N2 嘅 M 次方同埋 H2 嘅 N 次方，有啲特別。呢兩個成日會俾人撈亂嘅，一個叫做 equilibrium equation， 一個叫做 rate equation。OK， 成日俾人撈亂嘅。咁但係你點解會撈亂？因為個樣有啲似啊嘛，望落去樣有啲似。點解咧？你發覺呢度有啲 concentration 嘅唔知幾多次方，有啲 concentration 嘅唔知幾多次方，有啲 concentration 唔知幾多次方啊。好，咁有咩唔同咧？就係呢度你對得到嘅，係咪？二次方 product 二次方兩粒 reactant 放分母一次方 reactant 放分母三粒就放三次方。即係呢度咧就淨係寫 reactant 唔寫 product。OK，rate equation 係淨係寫 reactant 唔寫 product。OK， 咁然後咧都係 OK， 呢個係用大階 K， 呢個一定要用細階 K， 係一定要用嘅。OK， 即係如果你要寫大階 K 嘅話，除非你好好心咁樣叻啦，即係你寫到句叻大階 K 係嗰個 rate constant 啊，咁你唔會咁做噶嘛，所以唔好挑戰個改卷嗰條友，係唔好挑戰改卷嗰條友嘅耐性。係佢一見你咁寫，佢知道你玩嘢嘅話，可能就會對你不利㗎，係咁樣啦。咁所以咧用翻細階 K 啦。咁然後咧發覺 concentration 嘅 M 次方
concentration 係 n 次方，死啦嚇！呢個咪1，呢度3咯，點解唔寫13咩？你一定要知道一樣嘢就係、應該即係學咗啦。呢個數字同呢個數字有咩關係？如果有一個 n2 嘅話，佢嗰個 n 就係等於1。呢度係咪1同1係咪？其實呢個咧最緊要記得呢個係完全冇關係嘅。呢個數字係完全冇關係嘅，呢個超緊要記得嚇。點解我即係明明呢度有1，我都要寫 m 咧？就因為佢呢度1，我呢度係唔知係1、2定係0啊。嚇，你會見到1、2我0，但係唔知嘅呢個咧，呢兩個嘅關係咧係完全冇關係嘅。OK， 呢個一定要記得，一定要記得。點解會撈亂？點解會錯？就係同學仔做 equilibrium 做得太辛苦啦。你永遠係自己寫個次方落去，你又走去一見到 concentration 就寫個次方落去，呢度係直錯嘅。如果呢度題目冇同你講，你冇做過任何嘅判斷，即係題目俾資料你判斷啦。你冇做過咪判斷，題目冇同你講，你直接跟住條 equation 呢度寫1，呢度寫1，呢度寫3，呢度寫3係即錯噶啦。改卷個好簡單，見到即刻成條冇分噶啦，係啊，唔使諗嘅，係啊。咁記住，即係話咩咧？我哋叫呢個數字，咧，我哋叫做stoichiometric coefficient 啦。咁我哋平時懶啲嘅叫 coefficient 嘅啫 ，coefficient。OK， 呢個 coefficient 呢個叫 order of reaction 啊嘛。coefficient 同呢個 order of reaction 咧 ，order of reaction，OK 係完全冇關係嘅。OK， 呢個要記得嘅。coefficient 同埋 order of reaction 係完全冇關係嘅。重要嘅事要講10次。order of reaction 同埋嗰個 stoichiometric coefficient 咁我哋平時叫 stoichiometric coefficient 啦，即係佢嘅計，即係 stoichiometric 即係計摩數咁解。一個好懶係好型嘅字啦，但係佢個意思計摩數。OK，stoichiometric 呢個 coefficient 同埋 order of reaction 記住係完全冇關係嘅。OK， 你每一條題目你執出嚟嗰陣時，我叫你寫，咁你呢度你就直接寫 m 同 n 就 OK 㗎。所以呢個 stoichiometric coefficient 咧，我哋平時咧，我哋會用個細階去代表嘅，即係咩意思啊？我哋平時你見到好多次㗎啦。如果見得叫 equilibrium 啦，你見到 A 加 B 變咗做 C 加 D。你見到呢條式，你寫個 equilibrium equation 咧，你會寫 concentration C 嘅 C 次方啦 ，concentration D 嘅細階 D 次方啦。concentration B 嘅細階 B 次方同埋 concentration A 嘅細階 A 次方，你咁寫噶嘛？所以呢度特登我都勸大家千祈唔好用 AB 啦，費事識咗自己，就用 MNLOPQ 用 MNLOPQ。OK 啊，咁 O 通常大家都 skip 啦，最好冇用啦。即係你 O 你一係就寫得靚啲，如果唔係話呢個表色碼添，算啦。O 通常有，所以你用 MNLPQ 咁樣咯，L 你都仲有一走雞啊！你唔好寫正街位 ，L 你千祈唔好寫嘅 L OK I 你又唔好L 千祈唔好寫正街啊 L 一寫一定要寫潦草落去嘅，如果唔係出大事嘅，我自己都出過唔少事，咁呢個記住啦，都係仲要講30次啦。order of reaction 同個 stoichiometric coefficient 係完全冇關係嘅，你要寫但係冇關係。咁我哋會叫呢個 order of reaction 係咩咧？我哋會叫 experimentally determined。呢個你唔做實驗，你係永遠都唔知嘅。OK， 咁呢個好彩咧 DSE 咧 cut 咗一 part，好搞笑嘅。呢個咪話兩個冇關係嘅，之後你學深啲之後咧，佢喺某一個好特定嘅情況咧就有關係。咁大家唔使學嘅，所以唔需要擔心。所以就係兩個冇關係。好嘅。咁所以呢度咧，咁就寫啦。咁頭先有例子啊嘛，咁呢個用一撇嘢做例子。呢撇唔知咩，咁所以你一見到呢個嘢，一見到 order of reaction， 一見到 rate of reaction 相關嘅題目，唔好諗，乜都唔好諗，直接寫 rate 啦。咁我頭先懶寫 V 啦 ，rate 咧就等於翻細階 K， 細階 K， 你個 K 係幾多冇所謂，一定係細階 K， 細階 K， 然後 concentration of A 記住係 M 次方，然後就係 concentration of B 嘅 N 次方，做完，起碼你開始咗條題目先。呢條題目點開始啊？咁樣開始嘅。咁有啲題目咩樣咧？得一個樣嘅啫，講埋呢版嘅都唔係廢話，講埋呢版嘅嘢之後咧，後邊就有題目㗎。個題目係嗱，我唔整呢 part 住嘅，但係咧呢題目，你見到題目一定係淨係得呢個樣嘅啫。咁單係講點做，但係講埋呢版要講，呢版係 summarize 之前嘅嘢嚟嘅。好，咁所以咧 rate of reaction 啦，就一定即刻寫㗎啦，就一定寫到細階 K 仔啦。
將啲 reactant 嘅 concentration 乘晒佢，然後對住 n 次方 n 次方。好啦 ，where k is the rate constant 啦，呢個要識嘅呢個字 rate constant 啦 ，and the index m 我寫 m 係咁佢中意用 x 啊。The index m is the 好啦，呢、個成個句式都要識嘅，就係咩咧 ？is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A， 唔可以冇咗個 with respect to A 啊！你唔可以話 M is the order of reaction of A， 你一定要寫 with respect to 啊冇計嚇，即係我哋成日講哦 M 係 A 個 order of reaction，OK，M 係 A 個 order of reaction，你直譯做英文咪 M is the order of reaction of A 咯，但係你係要寫 with respect to 嘅，OK， 咁明啊？呢啲就大家嘅約定俗成啦，咁大家都係，咁呢個有意思嘅係咁唔緊要，但係記得咁寫啊。好，咁之後咧呢、呢個 M 同 N 啦，index N 就係個 order， 咁大家應該 expect 知我寫咩啦 ？of reaction 啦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B 啦，搞掂。咁多樣嘢嘅，就係話 M 可以012啦，唔知道嚇，記住啊 ，M 係012唔知道 ，N 又係012我又唔知道，但係咧兩個加埋啦，死啦，又變咗 XY 添 ，M 同 M 啦 ，M 加 M 兩個加埋咧，我哋叫做 overall order 嘅，係啊，總體 order。對於你嚟講得個名嘅啫，冇意思。係對於 DSE 嘅同學仔嚟講 ，overall order 就係加埋佢嘅啫。唔好深究佢嘅意思啊，係啊，唔好深究佢嘅意思啊。咁你the order 下邊啦，remarks 啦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reactant X and Y must be determined experimentally 啊 ，experimentally 即係一定係做實驗先知嘅。我唔做實驗，我係永遠都唔可能知道個order of reaction 嘅。we cannot deduce X Y 啦或者 M N 啦 coefficient 啦 and A B 啦。OK of the chemical equation 嘅兩個記住，即係呢句咧冇關係，大家掂。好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reactant X 佢啲 M N X Y M N 你中意自己就鏟咗佢啦。Can be any number 係 any 係啊，唔寫我寫any real number， 好似好惡咁添，係啊 any real number， 即係佢唔係 imaginary 啊，但係唔使理佢，即係呢個好搞笑啊 ！M 同 N 我哋學咗012啊嘛，佢可以係0.5㗎，佢係0.54346冇所謂㗎，佢係可以負數添。OK， 佢係可以負數，總之就係好奇怪，乜鬼嘅數字都得，但係個 syllabus 好簡單，0、1、2冇啦，一定係012嚟嘅。你見到唔係012，你就可以重新睇過自己仲有冇做錯㗎啦。一定係012㗎啦。好 ，a rate 即係現實世界佢唔係012，就係你見到所有題目一定係012嘅。A rate of the rate equation may include concentration of chemical species which is 係有一樣嘢，哇呢個緊要 ，not found in the equation 咩咧 ？catalyst 咧係會揾唔到嘅。OK， 咁我舉個例子，呢個 reaction 係用 catalyst 係 H+ 嚟嘅，OK H+。我要加酸個 reaction 先做到嘅，我當啦，我要加酸個 reaction 先做到嘅。OK， 咁嘅話你個 rate equation 咧，你就會多咗一個 item 㗎啦。唔會無中生有嘅，唔會求其俾啲嘢你。但係你有個概念就係咩咧？有機會你要將 catalyst 寫落去，有機會你要將 catalyst， 主要就係 reactant 同 catalyst 寫晒落去。你哪怕佢嗰個 catalyst L 係都要0啦，即係呢個 order 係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個 catalyst 係0都好啦，你都要寫嘅。OK 咁啊，或者佢出現你唔好驚佢咯，咁突然之間有啲嘢咁嘅嘢係啊，呢個係有機會出現嘅，咁唔一定嘅，但係有機會。The rate constant 啦 depends on
temperature only。呢個係下一課嘅，但係都要學㗎啦。就係咧 rate constant depends on temperature only， 同你 equilibrium constant 一樣。equilibrium constant 淨係受 temperature 影響嘅啫，係啊。If temperature increase，the value of K 一定要 increase 嘅。咁當然啦，即係有啲世界上有啲嘢係會 decrease， 但係又係歐式嘅。咁你仲要記住呢四點話，我覺得超緊要，佢綜合得好好。呢 part notes 好係呢 part notes 好，就係話你要記住 MM 或者 XY 啦 ，MN 同 AB 係完全冇關係。Order of reaction 你就要記到0、1、2。對 rate constant 咧 temperature 升佢要升，之後咧 rate equation 有機會又有 catalyst 咁解啫。寫晒啲 reactant 同 catalyst，product 完全冇理啊，千祈唔好寫 product 去。搞掂，咁就搞掂啦。咁之後呢度咧有一個簡單嘅例子啦，就係 A 佢自己爆開變到第二啲嘢。OK，A 爆開變到第二啲嘢，咁之後呢個係個 summary 嘢啫。咁我哋抄翻就得㗎。你會見到圖咧有兩本圖啦，你會有 rate， 你會有速度濃度圖啦、速度濃度圖啦、速度濃度圖啦，同埋有呢個濃度時間圖、濃度時間圖、濃度時間圖、速度濃度圖、濃度時間圖。咁啊 rate equation 我照寫你頭先即係之前已經講晒啦。rate equation 就係 V 等於翻 K 嘅 A concentration 零次方 ，V 等於翻 K concentration of A 嘅一次方啦。同埋呢個 V 等於翻 concentration 細 K concentration 嘅二次方啦。咁因為嗰個 unit 嘅問題咧，我哋呢度佢被逼要係 S-1 啦，呢度要係 mol dm-3 S-1，呢度要係 mol-1 dm-3 S-1。啊。咁之後啦 ，rate concentration 啦，頭先講咗啦 ，rate 呢個啦，同 concentration 啦 ，rate 同 concentration 係冇關係啊嘛，所以呢個一條橫線嚟嘅 ，OK， 零次方線嚟嘅。呢條公式係會對翻落去呢個圖，係咪？之前講過啦，速度濃度圖嘅關係就係 rate equation， 速度濃度圖嘅關係就係 rate equation。你有冇讀 M12 嗰啲啊？冇，有啊。好，咁如果你又就睇到 M12 嘅睇明，其實呢個圖咧係佢嘅微分嚟。你 differentiate 咗呢個圖咧，你就揾到下邊個圖啦。咁啊，你得閒解釋佢嘅識啊，係啦，即係有到 M12 就會識呢樣嘢嘅，就係呢個圖你 D 咗佢 ，OK， 呢個咧就係其他同學唔使抄，有 M12 先抄。呢個其實係 dA/dt 嚟㗎喎，呢個 dA/dt 嚟㗎，rate 咪 dA/dt 咯，上面係 A 啊嘛，下邊係 dA/dt 咪 D 咗咯，好，咁之後咧就呢個啦，rate 同 concentration 一次方關係啦 ，rate 同 concentration 咧二次方關係啦。之後呢度咧就係咁啦，曲線嘅啫，分唔到噶啦。即係後邊嗰個咧，通常係一條跌得深啲嘅曲線嚟嘅，但係咧都分唔到噶啦，追曲線嘅啫，唔知嘅，分唔到嘅，分唔到嘅，搞掂呢一課嘅呢一 part 就完全搞掂噶啦。OK， 最緊要你哋而家有幾個 take home message 啦。第一個，一見到 race 嘅嘢咧，即刻寫呢行嘢出嚟。呢行嘢點寫啊？寫個細 K 仔後邊狂乘啲 concentration 嘅唔知幾多次方要寫 M 啦 ，concentration 嘅唔知幾多次方要寫 N 啦 ，concentration 嘅唔知幾多次方要寫 L 啦。呢三個數字同埋呢兩個數字即係冇關係嘅 catalyst 可能會出現喺度。你見到呢三個 order 只會可以係0、1、2啫。咁然後咧0、1、2就係對應翻咩？0、1、2係對應緊個濃度，速度濃度圖嘅 order 係速度濃度圖嘅關係。咁啊，零次方、一次方、二次方、零次方、一次方、二次方，咁啊，全部公式啊，對翻呢個啊，咁啊，搞掂啦。耶，係啦，搞掂，就係啦。好嘢，我先。之後，好嚕，好嘢，咁啊，OK 啦。好，咁之後咧，我諗下先。
呢度係冇呢度啊，呢度我照抄好快，真係好快抄咗算。呢度唔係講字，唔係講經，大家所熟嘅啫，就係咩咧？佢題目好佛心咁俾咗個 rate equation 你啦 ，OK 唔使寫，即係佢平時你要自己寫噶嘛，係咪？佢俾咗你，我俾埋數字你喎。你知道 A 係零次方 ，B 係一次方 ，overall order 就將兩個加埋去。咁呢度咧就係0加1就等於翻1啦。哇，sorry 圈錯咗，B 嚟嘅，0加1等於1。好 ，which of the following graphs show how concentration of B change with time？B 會點樣 change with time 啊？呢個係 concentration time 圖咧 ，B 係一次方嘅話咧，就會咁樣噶啦。concentration time 圖一次方，即係點解有呢一個咁樣嘅表咧？就係你疏落你，我覺得如果為咗考試你就背咗佢，為咗考試你就背咗佢 first order concentration time 圖斜線，唔係曲線，速度濃度圖一條直線上去，係啊。好，咁之後啦，refer to following question 啦，即係 consider following reaction 啦，2NO 加 H2 啦，即係 N2 加 H2O 啦，咁即係呢啲話同埋都慣㗎啦，一見到呢個你都不自然不其然你都自己諗啦，邊個 oxidizing agent 邊個 reducing agent 係咪 redox 定 acid phase 啊？咁呢個咧呢個係 RA 嚟嘅，呢個 OA 嚟嘅，係啊。咁呢個 oxidation number 咧就正2變做0啦，呢個就係0變做正1啦。咁你就呢啲唔關事嘅，咪都關事嘅，但係熟嘅啫。即係你 trigger 自己，因為 MC 成日問你邊一個 reaction 係 redox 嘅，或者邊一個 reaction 唔係 redox 嘅。你做得熟，你喺你學校或者你而家學緊嘅個階段，你練多啲咧，好快嘅之後就好。NO 係2次方 ，H2 係1次方啦。overall order 咧就係2加1咧就等於3啦。which of the following graph shows how concentration of NO change with time 啦？咁之後就係 NO 咧 concentration 咧2次方圖咧，你就係見到條斜線嘅啫，你分唔到佢幾斜嘅，即係曲線啫，你唔知佢幾曲嘅，係啊。搞掂。which of the following graph shows how the rate of change increase concentration or with increasing concentration of A？ 速度濃度圖啦，咁呢個咧就係 A 嘅 concentration 啦，同埋嗰個調轉咗 rate 啊，同埋個 concentration of A 嘅關係咧就係冇關係，零次方。咁呢個就鬥熟嘅啫，係啦，2份2一貼都係鬥熟嘅啫，係啊，2份2一貼 paper 都係鬥熟嘅啫。which of following figure shows the concentration rate of reaction change with increasing concentration of H2 我知道係上面，你睇翻你上邊咧就係 first order 嚟嘅 ，first order 咧，所以佢個 rate concentration 圖咧就會係一條直線啦。即係下邊唔使啦，冇頭冇尾，係啊。好，我想講咩咧？我想講呢個先，呢度咧，應該下次先講翻。呢度下次先講翻。呢度係講點樣度佢，都幾煩嘅，係。但係你會見到個題目係點樣咧？你會見到嘅題目咧，你會見到嘅題目就係呢條第一條，上面都唔關，上面係關前面個版事嘅。但係你會見到題目就係你會好熟咁樣，一定會認得呢個表㗎啦。咁呢啲我唔知係叫表嘅題目啦，rate 表嘅題目啦 ，rate 表嘅題目啦。好，你從呢個表要做啲咩咧？每條題目都一樣噶啦，每條題目都一樣噶啦，就係揾兩樣嘢。OK， 其實要揾一樣嘢，要揾 rate equation 嘅，要揾齊晒資料嘅 rate equation 嘅。你嘅目標係揾齊晒資料嘅 rate equation。我都唔需要講啲咩，即係呢條題目可能係咁樣，嗰條題目唔使，全部 rate 表嘅題目都係想揾 rate equation 噶啦。rate equation 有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所有嘅 order of reaction M 啦、N 啦、L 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個細 K 仔。每一條題目一見到其實係一定有嘅，係啊，你做industrial chem 呢份卷嘅話係一定有嘅，係啊，一定有一條嘅。你嗰20分一，但係響重複添，一定有一條，因為佢冇睇嘢考，所以呢個表嘅題目咧就要識做啦。咁有啲難啲，有啲簡單啲嘅，但係你用呢個方法咧，每條都好簡單嘅。咁點解咁？我點解會咁講咧 ？OK。之前我哋見到嗰個表咧係咁樣嘅。之前我哋嗰個表咧，我哋見到我哋係得一款嘢 react 緊嘅。佢想簡化佢，你得一個 reactant 嘅。
OK，所以呢個表就得一行嘅啫，即係兩行啦，有個 rate 同埋一行啦。OK，咁然後你就見到呢個 EX 呢個 EX。OK，咁你之後要做啲咩咧？你就係喺呢一款嘅題目之後咧，如果老師同你講用數學去計咧，我就同佢講唔好用數學去計。我等陣示範一次用數學去計，但係千祈唔好用數學去計，用呢個方法。OK，就係話咩咧？我講到一個 framework 俾你睇下，俾你聽先。即係我哋要做啲咩？我哋想揾 rate equation 呢個表就幫我哋揾到 rate equation 㗎。我哋 rate equation 其實有啲咩包含咗咧？係有 order of reaction 啦 （MNL） 同埋個細 K 仔，我哋要揾到。好，咁我哋一定係揾咗個 order of reaction 先嘅。見到呢個啦，佢一定會有咩啊？即係我哋俾呢堆嘢啦，有 equation 啦 chemical equation 啦，呢個 nitrogen monoxide 啦，同埋 chlorine react 啦，咁就係嗰句啦。咁我一見到我都會不其然咁，呢一個係個咦？哇！竟然今次佢係個 reducing agent， 係啊，呢個 chlorine 做咗 reducing agent RA 啦，之後咧呢個係負2，呢個係正2，呢個係正1，0，係啦。嗱哦，そうですね。係之後呢個咧係正1啦，呢個係sorry，呢個係正2啦，呢個變咗做正1嚟嘅，啱數係啦。咁之後呢個係跌咗，呢個係做 OA 嚟嘅，係 OK 搞掂。咁啊 oxidize 咗人哋，啱數，係 OK。咁都係順手嘅啫，係啊。好，咁再講翻條題目啦。咁點做咧？你發覺呢個多一行嘢噶嘛？我係咁做呢個1x2x 呢個動作。OK，係咁做呢個 x2x 嘅動作。好，咁我哋其實想做啲咩咧？我哋就係想揾 NO 有個 order of reaction，Cl2 有個 order of reaction。一見到題目，頭先我哋講啦，一見到題目乜都唔好理，即刻寫 rate 等於翻細 K 仔 NO 嘅 M 次方同埋 Cl2括住嘅 N 次方，諗都唔好諗，即刻寫。我哋想揾 M 同 N， 我點知佢幾次方啊？我就係想知道佢濃幾多，佢快幾多。好，咁之後咧，我就會開始咁樣做。我用紅色筆寫第一 set，OK，有幾 set 嘅比較嘅，係咁比較。咁點比較咧？我紅色筆寫第一 set，我寫個嗰個數字嘅右手邊啊。呢度我寫做 2x 啱嘛？2倍 ，two times 唔好講倍，係 two times 啱嘛？0.3變0.6，我寫 2x 啱嘛？我呢度我寫1x 啱嘛？啱嘛？冇變過啊嘛，係啊，所以我唔想講1倍啊，成嗰啲1x 係我寫1x 同埋 2x，OK 啊？咁呢一度咧 ，OK，2x 嚟噶嘛，係咪？呢個 2x 我腦入邊一睇就知 2x 啦，但係我唔寫 2x，我寫咩咧？我寫 2x 1x，OK，我唔寫 2x，我寫 2x 1x。好，咁有乜用咧？你就發覺，咁你就見到啦，呢個 2x，呢個 2x，咁 1x 就 1x 咩？1x 即係同佢講唔好理佢。你一見到 1x 咧，就係做呢步咧，你見到 1x 鏟過就得噶啦。好，咁樣嘅意思即係話我 NO 濃 2x 啦變咗，我 NO 變咗 2x，個 rate 要 2x，即係幾多次方啊？1次方。呢度一次，呢度一次，咁我就會即刻寫啦。OK，就寫頭先熒光橙色筆、熒光黃色筆嗰啲咧，一見到呢個你就會寫，when NO is two times the rate is two times，所以 order
of reaction 就係嗰句好沉嘅嘢啦。With respect to NO，OK，which is 係嗰個 M 仔嚟啦。M 係我唔想 M 就等於翻1，做完，OK 啊？點做啊？我呢度寫翻啲 X 咯，見到1X 踩咗就得㗎。X 係令唔到你做，幫唔到你做嘢，係啊 ，X 係幫唔到你做嘢。好，咁所以啦，咁下邊就繼續寫啦。咁話咧，然後一個，係啦。咁然後咧，你而家第一個紅色筆咧，你比較咗1、2啦，係咪？係啊。咁之後你就三個揀2個，3個 experiment 你揀2個嚟比較，咁你可以比較1、2啦、1、3啦或者2、3噶嘛。咁然後咧，其實咧你做嗰陣時咧，你係咩咧？你要瞄住幾時有1X。OK， 有機會冇嘅，有機會你會揾唔到嘅。但係咧，你如果我而家藍色筆係第2次比較啦，藍色筆我第2次比較嗰陣時，我揀1號仔同3號仔咧，你就發覺呢一度係2X 啦。呢度係2X 嘅 ，OK， 咁佢係麻煩啲嘅 ，OK， 咁係麻煩啲嘅，咁你會揀有 1X 嗰啲嘅 combination， 即係有嘢唔變嘅 combination， 所以你會揀咩咧？你會揀2、3嚟比較嘅 ，OK， 你會揀2、3嚟比較嘅 ，OK， 咁嘅話咧，你呢度就係1X 咯，你呢度咪係2X 咯 ，OK， 之後你呢一度咧，你見到係4X 嚟嘅，你見到係4X 嚟嘅。OK， 你呢度因為0.05啦，變到0.2啊嘛，你見到係4X 嚟嘅，即係你篤計當然啦，你睇到睇啦，你睇唔到篤計數機啊，你見到呢個你就會篤0.2除0.05啦，你會得到數字4啦，你呢度唔會寫 2X 嘅，因為呢度係冇4嘅，冇寫 X， 你唔會寫4噶嘛，你會寫 2X、2X、1X，OK， 之後就鏟啦。即係你發覺你而家新學可能就會咁樣咁沉嘅，之後但係你做下你可以唔使咁煩嘅，係啊，但係新學就咁樣講啦。你叫 X 鏟咗去，咁你就見到啦，呢一個有一個 X 啦，佢嗰個有幾多個2X 啊？2個係咪？咁呢一個 Cl 係2X， 哇個 rate 係2個2X 喎，咁所以就係咩咧？你就會寫啦，when Cl2 is 2 times the rate is 4 times，OK， 我用咗添，所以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Cl2 n 就等於翻2啦，做完 ，OK 啊 ，OK 啊，好，之後咧。你就會話吓，咁我都要揀，我真係唔想揀錯咗，或者題目有機會係咩咧？你揾唔到2 set 都係有1X 嘅嘢㗎，嗰啲題目就係真正令大家唔識做嘅題目。呢條題目你做完呢款之後咧，你做多20條呢款啦，唔係你做多任何一條嘅呢一款咧，你都唔會唔識做嘅。幾時會唔識做咧？就係嗰 set 我下堂會揾幾條呢啲俾你玩啦，就係啲數字好亂啦。佢唔係靚數字啦，然後咧你揾唔到有兩 set 咧係有1X 嘅，有幾個一齊轉嘅，佢好衰嘅一齊轉。咁點算咧？就即係我可以喺度做一次個例子嘅。我唔小心揾咗1、3嚟做比較，出事啦1、3。咁點解呢個方法係有用咧？點解要咁簡單嘅要搞到呢一個 format 咧？我哋學一個 format 嘅，點解搞呢個 format 咧？就係我黑色筆寫多次 ，OK， 1同3嚟比較。1同3嚟比較啦，呢度咧係2X 嚟嘅 ，OK 啊？呢度都係2X 嚟嘅。我當我唔知 Chlorine 啊，即係我唔知 Chlorine 個 order， 我唔知 Chlorine order， 因為我而家已經知道，因為紅色筆我已經知道 NO order 係1啊嘛，係咪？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度咧，你會就咁篤計數機會，你篤到 8X 嘅。你計數機篤到 8X 啦，我叫呢個做熒光橙，嗰個做熒光紅。OK，
咁嘅話你就會寫咩咧？你就會寫 2x 2x 2x，你就會寫呢度咧，你就唔會寫擺設啊，你會寫 2x2x2x，而你知道橙色 first order 啊嘛，所以你就會間佢一次，咁你就會知道粉紅色係兩個，咁你就可以喺呢度咧就揾到，都會揾到 Corin 係 second order 嘅。OK， 啊呢個就係點樣拆翻開個擺設好簡單，大家都識讀啦，係咪？0.2除0.025係咪？大家都讀到八字，咁八字係2乘2乘2嚟噶嘛，係咪？咁我點拆啊？OK， 所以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幫你點都拆到嘅。OK， 好咁啊，就咁啦。咁之後咧，最後就係計翻個 rate constant 嘅，係啦。咁我下次咧就會揾多幾條，係我求其揾多2條咧，你就嫌我悶噶啦，係啊。揾多2條咁就得噶啦。咁今次咧最緊要係咩咧？我覺得為咗考試呢版咧背咗佢就搞掂。係啊，為咗考試背咗呢版就 OK。下邊係背圖啦，上邊係背呢4個嘅特徵嚟嘅，係啊，咁就 OK 嘅。咁就其實你諗下，我講咗都兩日啦，係咪？講咗2日，但係其實所有嘢係呢一版係做得到嘅。咁同埋所以做呢版句完咧，就係呢個方法。咁下次就整2條俾大家玩完就一定識嘅，係啊。同埋下次有時間嗰陣時咧，就我 show 一次俾你睇。有啲老師可能係教用數學嚟做嘅。即係有啲老師佢可能覺得大家有啲同學仔數學叻咧，佢可以完全唔諗啦，狂 plug 數字咧都計到嘅。但係我 show 一次俾你睇之後咧，你千祈唔好學個方法，即係都唔係千祈唔好學嘅，但係唔好啦，係啊，所以唔好。我覺得好麻煩㗎咯，但係係咯，除非你啲數真係好勁啊，除非你覺得你啲數真係好勁。好，就咁啦。咁我要撤退啦。咁啊，下個禮拜就係啦，講埋呢少少，我哋就可以開 Boltzmann distribution。哇，太好啦！因為我哋而家進度好勁，之後遲啲可以慢慢做拍戲。好，就咁啊，今日下個禮拜見，拜拜。好晒，搞掂。